你覺得呢個係咪個 festival 咧？我覺得唔係喎。而家係都幾好。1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呢係咩？我哋睇下說明書。呢啲係要 bury 嘅。哦，咁我哋插落啲泥嗰度。Bury to destroy。好啦，今晚咧係 Bonfire Night 喎，咁咧已經咧聽到出面噼噼啪啪咁樣喺度放煙花啦，先後咁。咁我哋食完飯啦，咁跟住咧而家就有屋企人咧率先為我哋開一個。好啦，得啦，開。OK。哦，sorry，咁樣。好。記住媽咪縮喎，記住。你開啲先。哇！啲草會唔會燒着咧？我好係咪燒完啊？我想知。咁好啦，今次咧第二個 shot 咧就由 Kalen 負責啊，佢有啲緊張啊，好睇下啦喎。點解咧？我想知喎。係喎，係咪因為發生咗意外啊？哦。你着住行埋去都得嘅。我諗住係喎。係啦。我隻手。哦！咦？呢個冇啱啱嗰個咁犀利喎！呢個翻程。企翻對鞋我。點解？我真係嚇死，跟住即刻走咗。部電話有冇事啊？爆爛咗。點啊？你有冇着？實際上爹哋係翻下水。咦？呢個相對冇咁強啊！我呢係藥雞排嚟嘅。係咯。即係呢個係隔離屋一射到上天又唔爆。佢哋放，我等佢哋放。你喺嗰度放。大家都呢個時間出嚟後院度放煙花啊！唔好走去影啦，係真相。